27岁可怕嘅一年。OK， 我觉得我冇用啦，每一日都好 stress。如果呢个男人佢系唔爱我嘅话咧，我梗系唔会为佢放弃我自己建立出嚟嘅嘢啦。我要公道啦，就系、是、我要。Case 林乐儿，新年快乐 ，Happy New Year！ 其实呢一条影片咧系应该系2022年嘅年尾咧去出嘅，咁但系咧因为我同屋企人去完韩国旅行之后咧，翻到嚟香港咧就确诊咗啦，做唔到战狼三百，咁所以咧我就休息咗成个星期啦。2022年咧对我嚟讲系一个非常之重大嘅一年啦，无论拍片上面啦，创业上面啦，即系一次佢仲要创咗两间公司添，特别咧。是我情緒和人生價值觀上面都發生了一個180度的轉變。可能在大家的眼中2022年的 case 都應該挺成功、挺開心、挺滿足，好像各方面都做得挺好。是我會形容2022年是我27歲人生以來最黑暗、可怕的一年。咁而呢啲嘢咧，其實係鏡頭後面都冇 expose 到出嚟嘅一啲嘢嚟嘅。咁好想藉住新嘅一年啦，叫做同2022年嘅自己去講個拜拜，做個總結之餘咧，都同大家公布一下2023年咧，我會有啲咩新嘅目標。喺講呢個黑暗期之前，我要 brief 你哋唔認識嘅我。我嘅成長背景咧，一直以嚟咧。被灌輸的思想就是你要成為一個成功的人，你不可以是一個廢的人，你要做一個有影響力的人，機會是留給有準備的人，哭是解決不到問題的，成功的人被人付出的努力是往往都是其他人的100倍、10000倍的。這些就是我由細到大被教育的思想概念，去應用到去我作為一個 YouTuber 這些概念呢就更加根深蒂固了。追溯回去2021年的年尾開始呢，我進入了一個拍片的樽頸期。在那段时间呢，我是很讨厌自己拍的片的，即是我很厌倦自己的能力范围，就是限于教人家怎样转左转右，怎样搭车啊这些东西啦。因为我觉得你要看这些资讯的话，你上网看就可以了，我不需要特登拍一条片去讲究竟搭哪一架车和哪一个暂停车。我觉得自己 的能力不应该限于这样。在2022年的年头，我作出了很多新的尝试，其實那些的效果都是挺好的，包括可能我自己一個去走營啦，我去探廢村啦，阿妹放乜春假系列啦，一些外島系列啦，而外島加入了很多故事性啦，用了很多不同新的拍攝方法啦，特別是可能華南島啊、往灣州啊、南果州啊，那幾條呢都是很受歡迎的，我知道。好啦，那你不開心什麼柒呢其實？进入黑暗期的位置呢，其实是家人，是不是估不到呢？一直以来我家人都是 supportive 啦，是无限条件的包容和支持我。那为什么呢？有一首歌是很配合到的，就是陈雷的《繁星》，他其中一句的歌词就是我也很想可被看到，用尽努力但求要你替我感到骄傲，可在亲友面前提到，亦不会像从前那般吞吐。就是这样啦，因为呢我爸爸呢他是一个很出色的生意人啦，一直以来他们都是我的一个人生的榜样和目标来的。由细到大我都很努力，很想去做一些事情呢，令到他们为我而感到骄傲。而那种骄傲呢是真的好像个歌词里面讲，就是你会在亲友面前看到我的女点点点点点。我觉得呢，如果有一天可以令到我父母这样的话呢，我是会很自嗨和很有满足感的。这个是我其中一个人生的目标啦。所以在做 YouTube 的过程里面，当他们每一次去问及我、哦、可能你这排的广告点啊、上一条片好像不是那么多人看的时候，这些很简单的关心说话呢，我就会将它解读所成为另一种的意思。例如就是说，哇，你这排是不是没有广告商找你啦，这么渣的，是不是你不受欢迎啦，就是我会将这些关心说话解读成一个很 evil 的东西。而这个解读的过程是我控制不到我自己的，我不想这么想的，但是我好像听到每一次他们跟我讲的每一句说话，我就觉得是 challenge 我咯。那我就会进入一个漩涡，就会觉得 OK， 觉得我没用啊，我是不是真的很没用啊。那我开头好像 Toy Story 那套电影的小叉这样去取笑自己啊，是啊，我是垃圾这样啦。 Tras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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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rash
trash。 但當原來你講得多我是垃圾這個字呢，你真的會開始覺得自己真的有垃圾的，就是這樣進入了一個漩渦，就覺得自己每拍完一條片，就算條片是多人看還是不多人看都好，我已經沒有那種開心的感覺，即是 even 可能我老爸第二天早衝入來我房，哇你昨天條片好厲害，那我就會是嗎？我每一次達到幾萬訂閱，咁然後我屋企人都會買蛋糕同埋慶祝嘅，但係我開心完之後我就會諗，哦 ，OK， 就係咁咯。甚至咧，我以前好中意用個大電視咧，同老豆一齊睇首播啦。嗰段時間咧，我都係唔敢睇嘅，因為我覺得睇到佢哋啲眼神嗰啲微角嘅微表情咧 ，even 係嗰啲咁嘅小動作都好似比較壓力我咁樣。咁然後我亦都冇興趣去睇翻自己條片，因為每一條我拍過嘅片，我都覺得係唔好噶啦。直到去今年，我阿媽咧竟然提出咗咧要三口六面咁去講清楚，佢覺得屋企個關係唔可以再咁樣落去啦。咁然後我就喊到個人抽曬搐咁樣，手震曬咁，啲鼻涕噴曬出嚟。咁我阿媽又有少少想喊咁樣。咁大家真係開始真誠咁去講個感受。嗰次我都係第一次聽我阿媽講，我阿媽同我講對唔住咯。我媽跟我講話，佢其實佢就係好想我可以開心咁樣去生活落去啦。咁而我老豆佢亦都同我講話，即係無論我做成點，我都係佢個女，佢都係咁愛我咁樣。好似嘅交談都算係一個破冰啦，令到我重新去調整究竟我想點樣同我屋企人去相處。不要被自己的情緒去控制了自己理性的思緒，而去誤解了或者去曲解了身邊關心我的人的真正的那個 intention， 去給一些愛我的人去愛我。所以呢現在呢我都不會再做一些無謂的掙扎了，即是如果我老爸問我說啊最近生意怎樣啊，我跟他說沒有啊，吃緊屎啊，你會不會想 sponsor 我啊或者我現在搬了出來啦，即是有一個新的地方，遲些我會再拍片講的啦，那我都會厚顏無恥這樣去叫老爸幫手啊，這樣即是以前是會想很多 hesitation 的，很無聊的，就是這些想法，即是會想很多，就是啊會不會叫老爸幫手好沒用啊，但現在呢我不會的了，現在就是覺得有需要當然是找家幫手的啦，不是找誰幫手的你們不幫我誰幫我呢正當我呢以為即處理了家人最難搞的關係，這一年應該順風順水的時候呢，去到年中呢我就創立了兩個品牌啦，分別在五月的時候就是香港甲船平台，另外呢就是本地的品牌 Yay 香港嘢啦。其實為什麼我要走得這麼急呢？為什麼我不可以逐步逐步來呢？為什麼要一年搞兩壇東西呢？好，先講了 Yay 香港東西先，大家知道我是跟 partner 一起去合作搞的啦，其實志在就是香港大自然的靚化成一些產品啦，希望更多人可以看到的，因為新手嘛，我們不懂設計啦，不知道應該製作多少貨量啦，不知道怎樣散貨啦，不知道怎樣宣傳啦，其實全部東西都是零認知。好死唔死呢，我哋竟然揀咗一樣喺 niche market 裏面先會知嘅一樣產品，就係速乾毛巾衣。基本上係得一啲玩開水嘅 expert 呢其實先會用開，即係你話普通如果去沙灘玩下水呀、搭下沙塔嘅人呢，係根本連聽都未聽過呢個名字。喺個銷情上呢，作為一個初創嘅產品嚟講，我覺得呢不差的，真的虽然一开头已经买了一堆，但是仍然有一堆货剩，那那时候好彩就是爸爸他特登空了自己其中一个出租的单位不租出去来给我摆货，用亲力亲为这样帮我将那堆货搬上我的铺头，甚至他每一间铺头也都成为了我的一个可以给我免费销售的途径。但是去到今年年中的时候 partnership 真是一个很高深的学问，那我其中有些partner 咧，佢哋就選擇咗要離開呢個品牌啦。咁所以嗰時咧，我就陷入咗另一個困局，就係要喺短時間裡面啦，去嘔一嚿錢出嚟去俾翻佢啦，然後去點樣買翻佢啲貨啊，各方面嘅嘢，以一個最成熟、最理智嘅方式係啦，完成咗呢個去股嘅交接安排啦。喺呢個創立本地品牌嘅過程裡面咧，我仍然好開心嘅嘢咧，就係我有機會喺唔同嘅市集可以接觸
到你哋。我咧，我同你哋嘅沟通只系喺个互联网上面 YouTube 啊、留言啊、DM 啦、啊，但系经过我品牌搞市集啦，我先可以亲身去接触到你哋，同你哋握到手，同你哋影到相咁样，我先真真正正感受到，原来每一位喺我身边嘅观众都系有温度，可能知道我就嚟走啦，佢就系喺个地铁站同我讲话，佢狂奔过嚟就系、是、为咗帮我买一件速干毛巾衣，咁仲有唔少系女仔嚟嘅添，咁所以我真系好感谢大家，我好开心，我会问自己何德何能，我会有一班咁支持我嘅观众喺度。其实搞呢个品牌咧，我真系好单纯系想设计一啲嘢，啲旅客可以喺啲 souvenir shop 度买到，咁然后可以带走嘅时候话俾佢听，哦，原来呢个地方系香港嚟噶。其实我个谂法真系单纯到咁样嘅啫，但系我冇真系好好咁样审视过自己喺有限嘅时间里面系咪真系做到咁多嘢。即管而家呢个品牌咧系剩翻我一个都好咧，我都系唔会放弃嘅，我都系会继续去谂一啲新嘅 product 啦，做好嘢香港嘢嘅。咁所以希望大家咧都可以继续支持呢个品牌啦。好，讲完啲香港嘢未完，因为咧我真系屎忽痕。即是同年你的五月呢推出了这个香港甲船平台啦，情侣之间一起做生意。What a disaster, bro. 我们都曾经因为生意上面的东西呢而嗌交，嗌得很犀利啦，接近分手的边缘啦。我都不再在这里尽述啦，总之都是究竟应该怎样处理一些客啊那些啦。咁但是那次的事件呢，我本人是讲了一些很重很重的语气的说话啦。例如是你不爱我那些啊，即是你不爱我我走啦，即总之就是以后不想再见到我咯。是類似啦，即是大家因為生意上面的鬧交啦，我覺得他不應該這樣做，我不信任他做這個做法，我認為他這樣做會令公司不好啦。大家要理解就是香港甲船平台是一個全香港都未曾經有過的一種出海模式，其實我自己都沒有底的。我自己有呢個諗法嘅時候，我都唔知道件事係咪 work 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咩好嚴重嘅後果會出現？我哋會唔會同船家溝通得唔好，導致有啲客會流落荒島？會唔會有啲客喺坐船嘅過程中出現意外，保險應該點賠？好多好多複雜嘅因素咧，都導致到我哋。其實在呢個創立呢個公司嘅時候，承受緊好大嘅壓力。我喺嗰時甚至我係冇信心到一個位置，係我覺得呢一種嘅自卑感咧，我係死啦！我哋會唔會一架船都架唔到噶？而喺嗰個夏天裏面咧，當我哋搞得叫做稍有起色嘅時候咧，個市場上面咧係同時出現咗好幾間公司，佢哋係抄咗我哋嘅橋，甚至係即係嗰啲咩條款及細則啊，我哋所用嘅相啊，佢係完全係照本字眼咁樣抄。SPDB 本平台乜乜乜呢一個 SPDB 個字，佢哋都冇殘就咯。咁所以面對住有好多唔同嘅競爭對手啦，有啲佢哋甚至自己做得唔咁好咧，佢影響咗甲船呢一個活動嗰個聲譽啦，各方面嘅嘢其實對於喺今年嘅年中咧，個夏天啊個 summer 啦，都係好 stress， 每一日都好 stress。每一次當船家打電話嚟揾我哋嘅時候咧，我同佢都會即係覺得大禍啦。船家打嚟一定冇好嘢，其實可能船家只係打嚟話啊啲客上曬岸啦。但係對於我哋嚟講，每一次你哋嘅出船，我哋好開心，你哋係玩得開心，但係同時嚟講，我哋都嗰日成日都會承受緊壓力，不斷睇緊個天文台啊，死啦！雷暴警告，佢哋翻咗嚟未咧？本身話要救生衣嘅，佢哋攞齊曬未咧？咁樣好多好多嘅嘢，因為間公司真係得我哋兩個嘅啫嘛，大家。咁樣咯，所以嗰次咧同佢鬧交鬧得好金啦，係我講咗啲好重嘅説話，佢呢個人咧真係好可怕噶，大家。當我同佢講話叫佢走啦，唔想再見到佢啦，佢真係會消失喺呢個世界上面噶。熄咗電話啦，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個 AirTag 喺身嘅，因為驚自己唔見嘢啊嘛。佢竟然理智到喺離開咗我之後將 AirTag 掉咗啦，你真係完全揾唔到佢啦。嗰一日我都處於一個極度緊張嘅狀態，因為我知道自己係衝口而出講咗一啲説話，即係我唔係真係咁嘅意思嘅咁樣啦。趕走咗佢之後 ，immediately 係立即啊，我已經係衝出去周圍揾佢，但係我已經完全揾唔到佢。咁喺嗰日咧，我係進入咗一個超級崩潰、超級後悔嘅狀態啦，不斷打電話啦，用唔同嘅途徑 contact 佢啦，即係衰唔衰在咧，就係佢連朋友都冇噶嘛，大家冇 friend 噶，真係嗰晚完全揾唔到佢咧，我喊到係叫咗我老豆上嚟我 studio 啦。
咁然後我老豆有問過我一句說話，佢就係話你有幾愛佢啫？其實如果叫你為咗佢放棄 YouTube， 你肯唔肯咧？咁樣啊，頂你個肺啊！果然係我老豆啊！呢句問題問得好啊！如果你比起以前嘅話咧，唔會咯，我唔會為咗一個男人放棄我自己辛苦建立出嚟嘅嘢咯。記得我嗰陣時答嘅方式就係、是，如果呢個男人佢係唔愛我嘅話咧，我梗係唔會為佢放棄我自己建立出嚟嘅嘢啦。但係如果呢個男人佢係真心愛我嘅話咧，我話我會啊！就喺呢個時候，我喺今年嘅人生價值觀上面出現咗一個180度嘅轉變。其實喺認識阿恆嘅時候咧，呢個人生觀已經漸漸萌芽噶啦。因為喺未認識佢之前咧，我嘅人生咧，我覺得我一定要做一個有影響力嘅人。所以點解以前我會去從政、從事地區工作啦，總之要有一番成就啦，要不斷奮鬥啦。所以以前嘅我咧，我係會覺得休息咧係一件會令人 guilty 嘅事嚟。咁但係喺認識咗佢之後咧，我開始明白到It is okay to rest. It is okay to be lazy. Or even it is okay to be not okay. 究竟是哪一个说人生要不断奋斗？一个很大的反思就是，其实人生你不断在劳劳营营，每一天很努力工作，在奋斗去扑着你条命，包括你自己的身体，你可能拿到很多钱、很多名誉、很多权利，但是假设 touch wood， 你身边一个很爱的人，下一秒你就要失去他了，或者是你自己的生命，你下一秒就知道即将告终的时候，其实我们每一天在做什么事啊？其实到最后人生为的每一天都活得满足，活得快乐，每一天都好好活着，好像很老土，但是我想你们每一个都应该要明白这个道理，只要明白这个道理，你的人生才会好过一点。以前的我呢是一个会周游列国啦，欧洲很多国家啦，去新西兰啦，去周围去看这个世界，一个充满 curiosity 的一个女仔。由几时开始我就 limit 了在地图上面的这里，即我不是说对于宣扬香港大自然的美这个理想呢是不会改变的，但我是在想理想与生活其实是真的两样东西。我这一年其实长期陷于一个黑暗期，是因为我连好好活着、好好呼吸、好好吃饭都不识啊。咁讲咩理想啫？我记得就其中拍一条片《雷打石》，其实是最近的事。我上山拍摄，有啲镜头位我是觉得用得不好啦，我就有 breakdown 啦个人。咁 breakdown 到我身体开始出现啲警号，就是我出现咗有耳鸣嘅状况。特别系商场啦，我行下街，我会突然间听到个耳仔好好尖好尖嘅声，啲声唔知嚟自边度嘅。想到大自然咁嗰啲应该系雀仔嘅声音，但我仍然听到啲嗡嗡嗡嗡嘅声。咁我就知道啊，呢、這个已经唔系一个压力嘅问题啦。这个是一个身体 physically 的 alignment， 所以那次我记得阿恒是直情是抢晒我的 GoPro 啦，抢晒我的行山杖，然后就跟我说，就是说你不要拍了，你落山了，你乜都唔好做啦，你由听日开始全部抌低晒佢。我当然接受唔到啦，嗰刻我梗系拎翻个镜头过嚟啦，唔得咯，我呢条片我有广告商，我一定要拍完呢条片，我一定要死掂佢啊嘛。咁最后都死掂咗先嘅，咁但系死掂咗嗰条片之后咧，我确实就真系立即摆低晒所有嘢，飞跃重生。如果你问我呢一年最开心嘅月份系咩呢，一定系11月。其实去冲绳嗰两个星期，即系首先要多谢阿 Ken 啦，佢真系一个好好嘅玩伴啊，系咪叫做？咁就带我哋周围去玩啦。即系 even 我开咗个 joke 就系话要玩一日一 vlog， 最后我都烂尾做唔到都好啦，我成个过程都系好 enjoy， 好开心嘅。即系嗰时个心态系好到系觉得，哦，咁我觉得一日一 vlog 觉得做到攰落咪唔做咯。如果比起以前嘅话，我谂我一定过唔到自己，因为我觉得哇，你定咗出嚟嘅嘢，你净一定要遵从到底。但系到而家我就觉得 ，so what， 唔做咪唔做咯，唔拍咪唔拍咯，吹咩？冲绳嗰两个星期咧，好好嘅充电啦 ，figure out 到一样好重要嘅嘢，就系我真系好中意拍片，我真系好 enjoy 记录生活，即系嗰啲日常嘅小确幸啦。同埋我個人本身係好充滿 creativity， 我諗到好多新嘅 ideas， 但係過往就係
因為 Case 林樂怡呢個 channel 上面都寫住係 This is Hong Kong， 所以諗到啲 creative 嘅橋嘅時候，我就會因為覺得哦呢一個 channel 係介紹香港嘅，所以就未必適合拍呢啲片，所以咧就卻步咗，令到自己抑壓咗好多自己啊！去完沖繩之後咧，我就有個大膽嘅諗法，我要公布啦！我要公布啦！我要公布啦！就係、是、我要開 full channel 啦！耶、yeah! ！掌聲！耶、yeah!！这个副 channel 的名字就叫做 Kate Jer， 没错，今天我读是 Kate Jer， 因为很多人叫我 Kate 姐啦，所以我就将它变成做英文，就叫做 Kate Jer 了、yeah。 会拍什么呢？就会拍我的生活上面的 vlog 啦，我去旅行啦，总之任何我自己的东西我都会在那个 channel 呈现，因为过往是 Kate 16儿这个 channel 呢，其实所呈现的个形象一个很 outdoor 的女仔啦，这个喜欢 camping 行山嘅女仔只係佔咗我嘅一個好少嘅部分嚟嘅啫。我諗大家唔知道我係鋼琴牌嘅啦，我係識得畫畫嘅啦，我 DSE 係修讀 Visual Arts 嘅啦，識西班牙文啦，我好中意周遊列國啦，我好中意影相啦，特別係菲林相啦。咁然後之後我好中意煮嘢食啦，我好中意 decorate 屋企啦，甚至我係好中意扮靚添嘅。即係呢啲嘢都係個玩 K 陣樂兒呢個 channel， 因為佢嗰個定位啦，所以就一直都冇機會可以分享到出嚟嘅，但係咧，好希望嚟緊呢個副 channel 咧，可以俾多啲空間我啦 ，show 到我更加 all round 嘅一面俾大家睇下。所以如果大家咧支持我嘅話咧，就快啲去 subscribe 嗰個 channel 啦。大家唔需要擔心嘅 ，Case 樂兒呢個 channel 咧，我係會繼續好勤力努力咁去經營，但係咧都會遵從翻呢個 channel 嘅本身個原則咧，就係宣揚香港。咁所以往後咧，啲同香港有關嘅介紹片啊，嗰啲都會擺翻呢一度嘅。同埋另一樣嘢咧，就係由上年講到今年嘅啦，就係想開始用翻啲嘅英文啦，去作為我拍片嘅 mother language 咧，都會喺今年度實踐嘅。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兩邊都可以多多支持啦。好，最後啦，定翻一個2023年嘅小目標俾自己啦。嗱，我咧就唔貪心嘅，我就係希望咧，第一喺事業上面啦，我哋咧可以開始接觸一啲嘅外國旅客啦，即係特別係 Speedy B 啦，其實而家都已經開始緊噶啦。即係如果你哋有啲咩外國嘅朋友想嚟香港，唔係香港，想嚟香港玩嘅話咧，都可以揾我哋啦。咁然後喺個人屋企層面啦，我希望今年咧可以有能力咧請到屋企人同埋婆婆佢哋咧去一次旅行，即係當然啦，就唔係話好豪華嗰啲噶啦，但係希望可以一起去一次旅行啦。第三係我自己個人層面咧，我希望自己可以同黑暗面講拜拜啦，可以開開心心咁過呈現一個充滿正能量嘅林樂兒俾大家睇下啦。咁希望嚟年 ，Oh my God， 中我老母真係，嚟緊一年多多指教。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 再按下铃铃铃或者给个 like 或者 share 给你朋友听，同埋要 subscribe 埋，哎呀真是老母啊 ，subscribe Kate Jer 这个 channel 啦，我们下一年再见啦，拜拜。